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 B 九啊，B 九呢期又收到無數咁多個電餃啊！呢兩隻較為我少收到嘅牌子啦，Maya，仲有少量嘅捧場客啊，好似我 B 九咁長情嘅人先會用啊，其他啲釣友都用大話啊、士曼佬啊，咁啊，梗係固然好啦。咁啊，今次呢隻交叉六玩乜嘢呢？就係玩呢粒掣速度啊，速度掣。咁啊，睇個情況呢，之前都有維修過或者做過抹油嗰啲咁嘅嘢嘅，因為呢隻餃都頗耐歷史，都逃唔過時間嘅洗禮啊！翻中係日本二手必翻嚟嘅，我都整好多。咁啊，需要整嘅係咩呢？需要整嘅係要換呢粒速度控制啊，係啦。另外仲有佢嗰個鍋梁，呢個鍋梁都接觸不良啊！呢個咁啊，做咗清潔就已經 OK 啦。好，換咗之後砌返再試俾大家睇下。Maya 嘅餃特性就係嘈，好 L 嘈，但係都係好夠力㗎。OK，轉頭見。